中意睇我嘅頻道，又或者我嘅影片嘅話咧，記得訂閱同埋撳翻個鐘仔啦。有能力而又想識我嘅話，可以透過 FPS、PayMe、PayPal 經濟上支持一下我嘅。Hello YouTube，大家好，歡迎收睇 MF101，我係 Anakin。今次咧想同大家介紹兩支世界上最歪嘅量產型鏡頭啦。咁點解我會咁講呢？其實有啲廠咧係有出過一啲好誇張嘅全篇幅嘅歪鏡嘅。大部分我哋認知嘅勁歪嘅鏡咧，可能都係魚眼啦。出到14mm 或者12mm咧，已經係超乎咗正常拍攝者能夠正常運用到嘅焦距啦。咁今日要介紹嘅兩支鏡頭咧，就係老蛙出嘅呢一支 FF9mm 5.6嘅 W Dreamer， 佢係 M mount 嘅，而另一支都係 M mount 嘅，佢係 Voigtlander 嘅 Helios Hyper Wide 嘅 10mm f 5.6， 都係 M mount 嘅。咁講翻轉頭先啦，最歪嘅兩支鏡頭到底係咩概念呢？舉個比例俾大家，當我哋人眼咧放空唔集中望一樣嘢嘅時候咧，你兩隻眼加埋嘅視覺咧係大約有124度左右嘅。大家可以試下擺隻手喺眼附近度 feel 下，係可以去到幾歪啦。呢兩支鏡頭，一支 10mm 分別咧係有130度同埋9mm 嘅135度，佢比我哋人眼放空嘅時候望到嘅視覺仲更加遠。咁可想而知咧，喺拍攝上面使用嘅嗰一個張力同埋嗰個戲劇性咧，其實係好高，非常之難應付嘅。都影咗相對上我覺得多嘅 sample， 可以陣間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接下落嚟啦，就仔細啲咁樣去睇下呢兩支鏡頭嘅一啲 close up 啦，同埋關於佢哋嘅規格方面啦。好啦，首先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呢一支 Voigtlander 嘅 Helios Hyper Wide 10mm f 5.6嘅 VM 鏡頭啦。大家睇到咧佢嘅大細咧其實就唔算好大嘅啫，given that佢係一支咁歪嘅鏡頭啦。佢有做咧一個10mm嘅 Optical Viewfinder 嘅。鏡片設計方面啦，係有13片10組嘅光圈葉啦，由 5.6 可以去到22嘅。咁佢係有10片嘅光圈葉，可以做到一個相對上比較圓潤少少嘅散景。咁另外啦，最近對焦距離咧可以由無限遠去到 0.5米咁多嘅。留意翻啦，呢支鏡頭咧係唔支援 Rangefinder 嘅聯動嘅。鏡頭嘅重量咧係312 gram 嘅啫，所以咧其實都唔會話好重嘅。咁如果大家想用呢一支鏡頭喺 LMEA9 又或者 TCM02 呢兩款自動對焦接環落去 Sony 又或者係 Nikon 嘅機身上面做自動對焦嘅話咧，唔好意思提大家係用唔到嘅，係冇無限遠對焦嘅。好，之後咧就嚟到呢支老蛙嘅 FF29mm f 5.6 W Dreamer 啦。呢支鏡頭咧係冇 Optical Viewfinder 加俾大家嘅。光圈咧一樣係由 5.6 可以去到22嘅，但係留意翻啦，光圈葉咧就只有5片嘅啫。最近對焦距離啦，由無限遠可以去到 0.12 米，即係12cm 呢一個咁誇張嘅最近對焦距離。再誇張啲嘅就係佢有 Rangefinder 嘅聯動測距啊，去到 0.7 米咧係會有個細力嘅 lock 住咗，再俾大家擰去 0.1 米嘅。鏡片設計方面啦，佢係有14片10組嘅，重量上咧亦都比頭先嗰支 Voigtlander 咧係重少少嘅，佢係350 gram 嘅。咁用後感方面咧，我首先想從兩支鏡頭嘅一啲共同特質方面開始講起啊。例如啲咩咧？由外觀開始講起先啦。呢兩支鏡頭咧跟咗兩個好大嘅前蓋，咁呢兩個前蓋咧入面兩個都有擁抱嘅，即係話你吸落支鏡嘅時候咧，其實佢有少少啜住個鏡頭，就唔會令佢好容易甩嘅。而且呢兩個鏡頭蓋咧都分別非常之保護到鏡頭嘅前喐啊，因為其實佢哋都係金屬嚟嘅。老蛙呢個蓋咧，佢係平嘅，但係 Voigtlander 呢一個咧係有少少脹起嘅，放任何嘢喺上邊咧，佢都會有少少線落嚟。然後啦，就係呢兩支鏡頭使用上邊一啲注意嘅事項啊。大家都知道啦，用 wide angle 嚟講咧，真係比較容易咧做得一個好 dramatic 咁樣嘅視覺效果，同埋有一個好強烈嘅透視感啊。咁如果真係容許大家用腳架嘅情況之下咧，千祈唔好偷懶，一定要用。咁如果張相係工整嘅話咧，基本上咧嗰個
拉扯感咧，同埋嗰個違和感就唔會太大嘅。咁 VM 呢支咧，佢嘅光圈咧係向右擰嘅，而佢個對焦環咧都係向右擰嘅。大家見到啦，頭先都有提過啊，佢係有個10mm 嘅 viewfinder 嘅。暫時市面上最 wide 嘅 optical viewfinder 咧，就已經係呢一個10mm嘅外置 viewfinder 啦。入邊嗰個 frame line 咧係非常之明亮清晰嘅，大家係可以好清晰咁樣睇晒四隻角。佢本身望落去嗰個造型咧都非常之吸引啊，同呢一支鏡頭嗰個外形咧有幾分相似啦。使用旁軸相機，你睇唔到嗰個視覺有幾歪，點樣構圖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呢一個 optical viewfinder 咧係幫到好多嘅。咁我自己咧一買完呢支鏡嘅時候就即刻唔使諗啦，已經買咗呢個 optical viewfinder 翻嚟啦。佢嗰個 contrast 咧係控制得比較好嘅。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喺後製上邊咧，佢個 micro contrast 咧係有一個比較大嘅空間俾你做後製，而且呢支鏡頭嗰個髮色咧係比較貼近我哋人眼見到嘅顏色嘅。缺點方面啊，就係佢冇嗰個 range finder 嘅連動啦，而且佢去到0.7米嘅時候咧，都冇嗰個輕輕地有個 lock 啦。咁其實都 make sense 嘅，因為佢係冇連動噶嘛，所以佢擰到0.7米同埋0.5米呢一個空間咧，佢唔會有嗰個 slow down 嗰個 lock 嗰個位俾大家去 feel 到對焦範圍嘅。雖然佢係好歪好歪好歪，佢叫做係世界上第一支做到10mm嘅量產型鏡頭啊嘛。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唔係話好 sharp 嘅啫。不過咧，如果你唔會將張相放到勁大嘅話咧，其實係 OK 嘅。點解我會話 OK 咧？就係呢支鏡頭有一個好出名嘅成名作，就係拍呢一個 Top Gun Maverick 嘅時候咧，係有用到呢支鏡頭放喺 cockpit 入邊影住 Tom Cruise 嘅。大家如果想睇下呢支鏡頭個畫質表現喺電影上面點樣發揮咧，就可以睇翻 Top Gun Maverick。大家都睇到啦。咁喺呢一個 M11上邊咧，其實佢係冇一個 optical viewfinder 嘅。咁我首先從外觀嗰邊開始講起先啦。光圈環咧同 VM 唔同嘅，佢係向左擰嘅，對焦環都係向左擰嘅。但係呢支鏡頭咧係有連動嘅，到0.1米嘅最近對焦啊！如果大家要真係影一啲好 dramatic， 你諗下你用緊9mm 影好 dramatic， 仲要用嚟影一啲微距嘅話咧，嗰個震撼感咧係幾咁誇張啦。咁由於兩支鏡頭都係大燈膽嘅造型啦，任何嘅側光咧，其實都好容易令到呢兩支鏡頭會造成 flare 嘅。呢一個遮光罩咧，佢係比 VM 咧出色少少嘅。咁畫質方面啦，最 wide angle 嘅老蛙咧，其實咧缺點咧係多少少嘅，就係佢成像方面係偏暖嘅。咁如果大家真係好注重你拍攝嗰個精準度嘅話咧，呢一支老蛙咧可能就唔及頭先嗰支 VM 咁出色啦。咁而另外啦，呢支鏡頭嘅 contrast 亦都比呢支 VM 嘅咧嚟得勁嘅，喺後製上面執咧係會難啲嘅。佢本身影出嚟已經比較濃少少噶啦，尤其是呢支鏡頭嘅 highlight 位咧係比較容易爆嘅。不妨將你曝光咧喺你心入邊想要嘅預設值調低0.3級嘅曝光，咁就容易啲吸納埋嗰少少嘅 highlight 位。咁之後咧都要講翻呢支鏡頭喺畫質上面嘅一啲優勢啦。呢支9mm咧其實絕對咧係比呢支10mm sharp 嘅。好難會想像到呢一個概念就係唔係應該歪鏡你做出嚟嗰個畫質會差過冇咁歪嘅鏡嘅咩？嗱，我本身自己都係咁諗㗎。我本身咧都係覺得，喂，你9mm你闊過人喎，你嗰個鏡片難做啲喎，會唔會因為咁樣而你嗰個畫質、你嗰個成像會有少少鋭利度嘅下降咧？係冇嘅。咁因為呢支10mm係出先㗎嘛，然後先出呢支9mm㗎嘛，會唔會係呢一支9mm？佢係吸納咗呢支10mm嘅一啲市場上面嘅聲音啊，而去改善佢嗰個鏡片設計，令到呢一支9mm咧係嚟得更加 sharp 嘅。居然喺 Lightroom 上邊咧係有 lens profile 嘅，係咪覺得好癲啊？咁大家可能諗啦，就係呢支鏡頭一定有啲咩變形啊，有啲咩暗角啊，所以先需要用到呢一個 Lightroom 嘅鏡頭
嘅 lens profile， 冇錯嘅，係有暗角嘅。咁喺暗角方面咧，如果你就咁 click 落去我揀呢個 Venus Optic 嘅 9mm f5.6， 就咁撳 auto 咧，你就瀨嘢啦。因為咧正常佢會出咗一個 auto 咧，就係俾你揀100呢一個數值嘅 vignetting 同埋100呢一個數值嘅 distortion。嗱 distortion 咧就控制得好好嘅，但係如果你揀咗係用100呢一個數值嘅 vignetting 嘅話，你張相咧係會突然之間爆光咗3級嘅。經驗之談咧就係將呢支鏡頭 lens profile 照用啦，因為佢本身真係有少少暗角嘅 vignetting 個位咧，你就可以校到去20、30、40。咁VM 咧其實都有嘅 Voigtlander 咧。好多鏡頭都喺 Lightroom 嗰度咧係可以睇到佢哋嘅鏡頭嘅 profile， 叫做後期嘅修飾啦。咁但係老蛙咧，其實佢哋就冇話有做到好多 lens profile 嘅。但係呢支鏡咧，竟然係佢寥寥可數嘅幾支鏡頭有做 lens profile 入邊嘅其中一支咧，係非常之令人 surprise 嘅。咁好啦，究竟點解咧會有2支咁歪嘅鏡頭喺我屋企出現咧？試完啦，就係呢一支 9mm 咧，其實佢出嘅時候咧係老蛙已經借咗俾我用啦。咁但係咧佢喺我度都留咗一段時間嘅。由於支鏡真係好難用，你諗下 9mm 你有乜嘢情況係可以日常之下拍啲 daily shot 俾大家睇啫？其實係冇嘅。你真係要用到佢喺工作上邊，同埋真係要攞出去試機做 review， 你先會用到呢一個咁樣嘅焦距嘅。亦都有一個原因就係驅使我買咗呢支 10mm 嘅。頭先提到嘅缺點啦，就係佢嘅顏色有少少偏暖啦，同埋佢嗰個 contrast太勁啦，咁有時咧喺工作上咧就好難做噶啦。呢支鏡頭咧喺室內用咧落腳架咧其實都還好嘅，但係如果你拎出去室外用嘅話咧，有一個好大嘅光差咧，其實佢就已經會好大影響啊，對於嗰個畫面嘅顏色同埋嗰個 contrast。咁雖然呢一支 10mm 咧係冇咁 sharp 嘅，亦都冇咁歪嘅，差5度。睇翻呢張相，大家就知道個5度係幾緊要噶啦。咁如果你真係要用一個好 extreme 嘅環境之下，要用一個基本上呢個世界上有最歪嘅鏡頭，我就用最歪要影到嗰件事嘅話咧，就揀呢支鏡啦。如果你個客咧會同你講話，喂都係唔夠歪喎，咁你可以大大聲聲同佢講啦。呢支鏡頭啊 9mm 啊係全世界買到最歪嘅鏡噶啦，咁你可以咁樣同佢講。咁但係呢支 10mm 咧，雖則咧係差1mm啦，但係頭先講到啦，佢嗰個 contrast 咧同埋佢嗰個 white balance 咧係比較準啲嘅。拍攝需求咧係真係要去到咁歪嘅話咧，咁你可能要衡量一下邊支鏡頭啱你啦。唔推介買晒2支啊，因為有少少重複咗啊。我覺得咧最直接了當嘅方法咧就係你諗下你拍攝嘅要求係點樣啦。好需要有一個外置嘅 viewfinder， 而你唔介意係 10mm 唔係 9mm， 而你都唔介意冇連動呢支 VM 咧。OK 嘅，如果你真係平時會遇到嘅情況就係我總之要有幾歪影幾歪啦，嗰1mm啊，嗰5度啊我都照要嘅話咧，就呢支老蛙啦。咁呢支老蛙最強勢嘅就係呢一樣嘢啦，同埋第二強勢嘅咧就係佢有連動啦，第三個強勢咧就係佢有0.1米嘅最近對焦啦。咁呢幾樣嘢咧其實已經係 unbeatable 噶啦，唔會有其他鏡頭會突然之間彈到出嚟話喂我打低你，係應該暫時係冇嘅。咁據我所知咧係有廠商咧應該就係抄咗呢支老蛙去出咗另外一支 9mm 嘅，咁呢個就後話啦。咁始終咧唔應該喺我呢個頻道度講嘅，不過我會想講啊，嗰啲任何做抄嘅鏡頭嘅品牌咧，我暫時都唔會考慮做 review 噶啦。嗰啲鏡頭甚至乎拎上手咧，我都覺得係涉足咗嗰個鏡頭設計嘅工藝嘅心，同埋鏡頭設計嘅嗰個知識產權啊。即係你做一個創作者，你點能夠唔支持知識產權呢樣嘢先得嘅？中意聽，唔中意咧就當我廢噏啦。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大約嚟到呢一度啦。咁我諗嚟緊咧都未必會有機會再試啲咁歪嘅鏡頭噶啦。除咗老蛙咧，應該喺我今年年頭嘅嗰一條片度有提到咧，係會出一支自動對焦嘅鏡頭嘅。咁而最近咧，亦都終於流出咗佢嘅網上邊嘅一啲諜照啦，係一支有 AF 嘅 10mm 2.8鏡頭，係做俾 Sony 嘅 E mount 啦，同埋 Nikon 嘅 Z mount 嘅。嗱，我暫時未知會唔會有機會試呢支鏡頭。如果有嘅話咧，都應該要啲時間先試到啦。因為呢2支鏡頭咧，都真係好花我心機同埋時間去諗點樣評測呢啲
相俾大家睇嘅。但係就 never say never 啦。今次呢條片咧就真係暫時嚟到呢度啦。有啲咩想法、意見、心得咧，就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如果你心目中咧對於 Y 鏡有特別嘅想法嘅話咧，都可以同我傾下偈嘅。又或者你哋知道咗一啲更加 Y 嘅選擇，又或者Y 鏡嘅趣聞，都可以喺下邊同我同其他觀眾一齊分享下嘅。咁臨走之前啦，唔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咁今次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順便同大家講埋聖誕快樂、新年快樂、早晨、午安、晚安。